好，再下一條路啊，下一條咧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嘅 sulfur dioxide 啦，同 chlorine 去做 reaction 啦，form SO2Cl2。咁啊，呢個位置啦，1 mol 嘅 SO2 咧 react with 2 mol 嘅 chlorine 啦，然後喺2 dm³嘅 closed system 啦，喺一個375度嗰陣時候咧，個2equilibrium constant 咧就係一個嘅12.6 dm³/mol 俾你，然後就叫你計翻呢個2equilibrium concentration 啊。嗱，今次係點樣咧？今次佢就唔係叫你計 Kc 啦，俾個 Kc你，叫你計翻佢嘅嗰個 concentration，就係咁簡單。OK，咁啊，其實就係調你數學嗰啲啫嘛，教你計順序計一次，咪倒序計一次咯。有啲嘢要好啦。咁首先咧一樣嘅啫，其實點計呢啲數，咁你就可以寫翻嗰條式出嚟先啦。好，畫翻個 IC table， 一開始咧 SO2 嘅 concentration 幾多啊？呢度1 mol， 然後喺2 dm³。That's why 呢個位置應該係0.5嘅，跟住 chlorine 2 mol 2 dm³，所以答案呢個位置1.0嘅。一開始冇 SO2Cl2 啦。好啦，咁但係我知唔知佢2equilibrium嘅時候 concentration 啊？我唔知喎，但係我俾咗個 Kc 你喎，咁點樣計啊？咁你應該 expect 呢啲嘅 reactant 係會 react 噶嘛，所以會少噶嘛。product 最尾係會多噶嘛，咁所以咧轉變係乜嘢咧？不斷做 reaction 嗰陣時候，假設呢個位置個 change 就係少咗 x，呢個都會少咗 x 啦，1:1:1啊嘛，全部咁，所以最尾呢個位置加乜嘢啊？就係加 x 啦。OK， 加 x 之後咧，最尾2equilibrium嘅 concentration 就0.5減 x， 1減 x， 然後咧呢個加 x 啊。好，如果你心水清嘅話咧，應該你知道咧嚟緊準備會計數噶啦，就計翻個 x 出嚟啦。咁點解加 x 出嚟啊？首先啦，又係隔離咧。寫翻個 Kc 嘅 expression 先，然後點啊？然後呢個數係應該等於幾多啊？等於12.6噶嘛。OK， 12.6噶嘛。咁所以呢個位置你就係12.6啦。然後塞翻晒呢一啲 in terms of x 嘅 concentration 入去，呢個位置就會係 x 啦。然後下邊照版煮碗即係0.5減 x， 呢個位置就1減 x。OK。計完之後咧，你就會寫到乜嘢咧？你就會計到咧，爆翻開呢個嘅 equation， 你就會即係不斷去 solve 翻 x 係乜嘢啦。咁爆翻開之後咧，你會 expect 咧呢個位咧就會係 x 啦，然後就除以0.5減 1.5x 加 x 2次嘅。好啦，最尾咧你要點啊？再將呢個數咧掉上去。掉完上去之後咧，再將 x 咧塞翻過去咧，你會見到一個係即係0等於一得 x 嘅東西噶嘛，你就會計到咧，你啲數學嘢唔識嗰啲咧，揾數學老師或者你再揾我啦。OK，咁呢個我就 in short 咧就快啲 skip 咗去啦，咁就應該得出咗呢一條咁嘅 equation 嘅。好啊，得出嚟呢條 equation 之後咧，最尾啦梳翻個 x 啊，你撳機就得噶啦，唔好自己喺度咩 b 咩正負咩開方嗰啲東西啊，唔好搞咁多。呢個位置已經1.14。OK， 咁然後或者咧係等於0.438嘅，應該有兩個數嘅。咁我點先知邊個答案啊？你見唔見到？如果 x 喺度嘅話，如果係1.14嘅話咧，塞落去咧呢個 concentration 變咗負數啊。邊個負數咪即係 work 咯？呢個數呢個數字唔 work 咯，唔 work 嘅乜啫 ？reject 佢咯 ，reject 佢。咁最尾咧呢個位置咧就0.438啦。咁塞翻落去咧，你就揾到嗰個 equilibrium concentration 啦。所以最尾咧答案你叫佢計乜嘢啊？叫你計呢一個 concentration 就係呢個位 concentration 啊嘛。咪其實就係0.438咯。呢個位置我係0.438。所以最尾咧喺個 equilibrium concentration 咧，所以 the concentration of即係 SO2O2 咧，就會係等於0.438 mol per dm³啦。OK， 咁呢個咧就係個答案啦。好，第四條啊，第四條咧係第四種題型啦。第四種題型係點樣啊？一開始俾咗 reactant 嘅 mol 你，再俾埋 equilibrium 之後 product 嘅 mol 你，然後佢亦都有俾 Kc 你 equilibrium constant。最尾叫你計翻個 volume，佢冇俾個 volume 你今次。好，咁點搞咧？其實一模一樣咁樣做嘅啫。OK，咁今次咧又係啦，即係做呢啲題目咧嚟嚟去去咧，你都係畫翻個 ICE 咧就冇死噶啦，即係 initial 啊、change 啊、equilibrium 咧，咁你就成件事咧就人生開心好多噶啦。
咁啊，先寫條 equation 啦，然後畫翻個表俾佢啦。咁今次咧 ICE table 入邊咧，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可以先唔 in terms of concentration，當佢呢個係 mole 先，mole 嘅問題，你會人生會容易啲睇嘅。OK，假設啦，呢度位就 ICE 啦，一開始 CO 嘅 mole 係幾多啊？2，塞翻啲你有嘅 data 落去先，應該咁樣嘅。然後最尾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就0.86，即係呢個位置0.86啦，0.86。That's why 佢呢一度就應該會係加咗0.86啦。另外兩邊會點啊？呢度1:1，that's why 呢個係會減0.86噶。呢個係1:2，所以呢度應該係減0.86乘2噶。咁咧最尾擸翻個機落去咧，呢個位置1.14，呢個位置1.28嘅。記住呢個位置喺 equilibrium 嘅時候係用緊 mole 去計嘅，因為你唔知道 volume 啊嘛。好啦，咁點算咧？跟住咧，其實應該塞落去計先。OK，點樣塞落去計咧？假設個 volume 咧係 V， 先寫翻個 equilibrium constant 個 expression 啦。好，咁呢個就係 KC 啦。好啦，咁咧畫完個 KC 之後咧，塞翻啲嘢落去。但係你記得呢個IC table 係 in mole 噶嘛？咁點樣先 in terms of concentration 啊？就除翻個 volume，但係你唔知 concentration 喎，所以你當佢係 V 先啦。所以呢個位置第一開始咧就0.86除以 V， 然後下邊有一堆嘢啦，應該會有 CO 嘅 concentration 幾多啊？1.14，跟住除以 V。1.14除以 V， 然後 hydrogen 就係1.28除以 V。記住有個二次方喺度，好多人漏呢啲二次方就出咗事噶啦。呢個 expression 最尾就會等於呢個嘅20.9噶啦。咁最尾又係數學嘢啦，係嘛？你梳翻個 V 嘅時候，你就會即係揾到個 volume 噶啦。最尾咧，你梳翻嘅話咧，其實你只要乘埋一齊啦，咁然後嗰啲 V 咧可以 cancel out 啦。最尾咧，你會計到咧0.46 V 嘅二次咧，等於20.9嘅。最尾咧 V 咧就等於0.74 dm cube 嘅。咁呢啲你自己試下擸落部機度計啦。呢啲幫唔到你，我拍片我冇白兵撳機噶嘛，係咪？好啦，所以咧呢個就係講晒咧點樣去計啲最基本嘅 equilibrium constant 嘅一啲嘅題型啦。